大家好，其實有時我哋一直都好想知道呢個世界究竟點樣運作，好想睇到呢個世界嘅底牌。大家好，我係木木，歡迎大家收聽書人唔書真。今日我想同大家分享一本好值得睇嘅書，就係劉潤老師嘅《底層邏輯》。呢一本書嘅核心精神，其實就係教你點樣喺呢個千變萬化嘅世界入邊，揾到萬物入邊不變嘅基本邏輯，睇到事物嘅本質，做最好嘅決定。大家有冇聽過一個電影《教父》入邊嘅名言？用半秒時間睇到事實嘅本質嘅人，同埋用一世都睇唔清楚事物本質嘅人，命運係完全唔同。我覺得呢句說話好有道理，因為當你能夠睇清楚事物嘅底層邏輯嘅時候，你就可以喺呢個混亂入邊揾到方向，喺機會入邊做出正確選擇。今日呢條片，我會同大家講書入邊嘅3個核心嘅觀念，幫你哋認清呢個世界，提高你哋嘅決策能力。首先，第一樣嘢就係從不確定中揾到確定性。首先，我哋要知道呢個世界上其實係冇100% 成功嘅機率。假設你做緊一件事，成功率係20%，係咪即係代表我做5次就能夠成功呢？其實唔係咁計。如果你想達到95% 嘅成功機率，根據數學咁樣計啦，你係需要重複咁樣做14次。所以作者提醒我哋，做任何事都需要有耐性，特別係創業啦、學嘢啦、追求夢想。一次就成功嘅機率太細，所以真正往往成功嘅人呢，一定係喺正確嘅方向上面持續努力唔停。仲有一個問題就係，好多人都會問，究竟我係專才好啊，定係全才好呢？劉潤老師嘅答案就係話，專才更能夠容易成功，因為你喺一個領域入邊深耕細作，建立咗自己嘅核心能力，將來成功嘅機會一定比較大。人生最重要嘅就係選擇，學識得選擇，其實就係學識得放棄。總結啲嚟講，揀啱一個大機會會成功嘅道路，並且將時間同埋精力專注喺自己擅長嘅範疇入邊，咁樣你就可以邁向一步一步嘅成功。作者呢就舉咗巴菲特嘅例子啦。巴菲特嘅財富呢入邊有99% 都係喺50歲之後累積翻嚟嘅。道瓊斯指數一個世紀入邊就多咗175倍，但係每一年嘅平均增長率係幾多呢？其實答案就係5.3。好多人就覺得哇，呢個增長率太低咯，我唔願意等。但巴菲特就唔同啦，佢願意用幾十年嘅時間堅持做自己啱嘅嘢，最終成為超級富翁。呢個例子呢，其實俾咗我哋好大嘅啟發。改變呢，就唔係一日嘅事，亦都唔會即時見效嘅。你係需要有耐性，慢慢累積，最終你會係見到成果。咁第三樣嘢呢，就係人生商業模式嘅底層邏輯。咁劉潤老師呢，就將人生商業模式呢拆為3個要素。首先就係能力、誠意、效率，再乘以槓桿。咁我哋講一講呢3樣嘢究竟係乜嘢嚟？首先第一樣嘢呢，就係能力。咁一個人最重要嘅能力呢，就係獲得能力嘅能力。簡單啲嚟講，就係你要有一個學習新技能嘅能力。咁作者就話啦，有啲人呢，其實點解可以喺2年時間入邊做到人哋5年嘅嘢呢？因為佢哋高效而可怕的勤奮。乜嘢叫高效呢？就係刻意練習。咁喺呢個刻意練習入邊呢，你係需要不斷咁挑戰稍為一啲困難嘅任務，而獲得進步，再加埋反饋。咁當然勤力係基本啦，但係成功呢，作者就話係需要一個可怕嘅勤奮。其實有時我哋最驚嘅唔係人哋比你聰明，而係比你聰明嘅人仲勤力過你。咁所以真正有效率嘅方法呢，咁而效率呢，作者就有提到啦，真正要提高效率嘅方法呢，唔係喺17分鐘入邊慳翻17秒，而係喺呢17分鐘入邊
做出一個超級重要嘅決定，而幫你慳翻未來嗰17個鐘嘅時間。所以你要去學識乜嘢叫做要事第一嘅原則。首先呢，要將時間分配喺重要嘅事情入邊。例如你用一個叫做二維嘅象限圖，緊急、唔緊急 vs 翻重要同埋唔重要，去畫翻4個格仔。例如左上角就係緊急而係重要，咁你優先做啦。另外右上角嘅格仔就係緊急而不重要。咁如此類推，咁你將呢4嚿嘢 mix 埋嘅時候呢，你就去規劃時間，專注去處理一啲重要而唔緊急嘅事，放棄一啲唔重要又唔緊急嘅事。咁有時啦，其實我哋要突破自己極限啦，就需要用到槓桿嘅力量。咁作者有提到啦，就係我哋點樣可以用到我哋嘅影響力去槓桿呢？例如演講嘅能力啦、寫作嘅能力啦、人物嘅建立啦，去放大自己嘅成果。因為咧，每一個人咧，其實每日都係得翻24個鐘，但係當你學識槓桿嘅時候咧，就可以將有限嘅時間同能力放大到無限嘅可能。咁所以總結啲嚟講啦，其實人生咧就好似一個商業模式咁樣，成功嘅關鍵係你擁有幾多能力、效率同埋槓桿。但係如果你將呢3樣嘢都結合得好呢，你嘅成功機率就會大大咁提升。咁最後啦，其實劉潤老師都有講過，洞察事物嘅本質就係解決問題。咁其實解決問題有1000種嘅方法，但係最有效嘅一定係睇通事物嘅本質嗰一種。咁高手同埋普通人嘅分別呢，就係高手可以喺呢啲咁複雜而咁混亂嘅環境入邊揾到個底層邏輯，做出正確嘅選擇。咁所以底層邏輯呢本書呢，其實就係教你一個釣魚嘅方法，而唔係直接俾魚你去食。咁當你學識得點樣喺呢個變化入邊揾到一啲不變嘅元素，咁你就可以喺任何情況之下作出挑戰，睇清真相。咁最後啦，都希望今日嘅分享可以幫到你哋。咁提翻大家啦，成功絕對唔會即時見效，係需要耐性同埋時間去累積。咁無論你嘅目標咩都好啦，一切由細微嘅改變開始，一步一步走向成功。如果你對呢本書都有興趣，記得都去睇下。千祈唔好唔記得訂閱我嘅頻道，同埋撳埋個小鈴鐺，咁你就可以收到新片嘅通知。我哋下一次再見，拜拜。